點解 no 啊？先至攞過第二條啫嘛。哇！邊個㗎？西條啲仔褲咁嘅。哇！好性感。哇！着過添喎，着過添啊！好似前嗰幾件鬼。喂，擺條底褲嚟睇下。你個睇下。哇！臭添喎！可以整啊！黑色底褲啊！而家喺笠邊個啊？邊大得？我快啲過去。行啦。最大聲喎又。我唔大聲啊！哇！俾啲咁大聲啊！你啊？爆咗呢個影相我係。你想車去邊啊？唔好啱佢有佢瞓覺。嗰度啊！哎呀，Cindy 輸咗啊！要過去笠底褲笠 Vincent 啊！哇，好肥仔！佢喺度做乜嘢啊？有可疑人物啊！瞓覺俾人笠。哇！全部人2點幾都未瞓。後面做呢個高叉就。高叉。噔，哇！好驚啊！熄燈啦！你知唔知發生咩？你唔好你醒咗咁嘅，好驚！見到咁驚訝嘅樣，快啲啦！小弟快啲啦！嘈住人哋瞓覺，嘈瞓覺，快啲啦！你好似遊覽啲明星咁樣你眯埋眼啦，眯埋眼啦，你會好過啲啊！你想點啊？你安息啦！哇！仲使？你安息啦！你揾底褲？太冇 Vegas 啦！佢係底褲嚟㗎，佢條底褲嚟㗎，你得啦，你幾成功啊！呢條底褲嚟㗎。係咪啊？係啊，真係 just see you。啊！真係。見到你條褸咁，佢會願意啲啊！係啊，好享受。什麼所謂？你而家先嚟 grab 嘅。你咁大嘅咩？我以為都佢輸咗冇辦法㗎。呢個輸咗。先至輸咗冇辦法，一定要 activity。哇！咁大喎！你快啲俾佢啦！冇笠過。唔係幾好啊！你買起身俾你笠啦。我唔知得有笠啦，快啲啦！起身啦！誒，乾唔乾淨㗎？你講正㗎，你用過㗎。你睇佢個樣啫，咁開心好懷疑佢嗰個底褲有冇屎㗎？你一笠咗聞一聞咪知咯，真係。係乾淨㗎。快啲啦！而家我信唔過分啲㗎。你甩自己啲底褲得唔得啊？唔係啦，成日放屁啊！熄燈啊！熄燈啊！熄燈啊！好難㗎，又放屁又剩。醒咗。係佢開嘅。收貨咁樣。好啦，先嚟快啲啖算啦。喂，夾住底褲水膽。啲嘢過得翻得勤啦。即係要有。快啲去俾你啊！多謝 Vincent。哦。偉大啊！哇，聽埋添啊！早唞，拜拜。輸咗，會咁樣友情客串俾大家嬲嬲。
咩色㗎呢個嘢？啊，攞呢個。擰開就得㗎啦。我哋任務成功，Mission completed。